我有時候話講嘅實話，我好有興致嘅時候啊，我見到佢呢頭上啲頭油同啲頭皮嘅話，即係跟住都話，即係跟住都黏疏疏噶啦，即係呢啲嘢我唔識點講啊，講嘅實話，小英姐姐。哦，即係你覺得佢乸渣係咪？係啊，其實我都覺得好壓抑嘅，即係講好多時候我都有同我老婆咁去溝通呢個問題嘅。嗯。你知唔知佢點講啊？等等先，啲人話好似講你喎，我洗咗頭嘅喎。原來咧，原來冇原來係好介意有頭油嘅咩？男人好介意女人有頭油嘅咩？我唔知其他嘅男人啦，即係講反正我係好介意嘅。哦，咁我想問下你可唔可以講重點啊？唔好避重就輕講。你等佢聽啦，你等佢聽埋先啦，咁樣。即係你覺得佢好乸渣。係。哦，咁你繼續講啊。我都有同佢溝通過好幾次啦。但係我同佢講呢啲，佢成日都係埋怨我啊。佢又話咩啊？又話我阿爸又經常出去砌長城呢啲噶。我媽咩前幾年都係中咗風噶啦。因為我老婆又話又要照顧我媽，又照顧啲細路哥，係咪？邊有咁多時間去陪我呢啲？你都知道啦，係咪？又要講要搞淮山呢啲，你都知道啊。我喺外邊呢幾日辛辛苦苦咁打拼都好攰嘅，即係講都冇一個人幫我。哦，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咧，佢又唔懂得你嘅苦，係咯，你需要啲乜嘢，佢俾唔到你，情緒價值俾唔到，連最基本嘅東西佢都俾唔到你，所以你先至會對佢心淡嘅。係啊，我對我老婆都好心淡嘅，即係講，其實話我屋企翻屋企又唔幫手呢啲，係咪？你都知道啦，一個男嘅喺外邊辛苦緊做嘅話，都係翻屋企都想好好休息啊，都係想陪下個老婆啦。不過咧，其實我想同你講啊，姐姐，唔係哥哥，你咁樣講，其實咧好容易解決嘅啫。如果你想你老婆改變嘅，你請個保姆咪得咯。保姆啊，我哋請唔起嘅。咁你又請唔起保姆，但係佢又做住保姆嘅嘢，你又想佢靚，但係佢又冇錢去打扮，佢一嚟佢都會同你咧計住咁樣去過，係咪先？你話你想佢體諒你嘅辛苦，但係你有冇體諒佢嘅辛苦先？你話你做啲小生意，係咪先？咁話晒都係小生意，咁你自己睇下，你老豆走出去砌下呢啲咁樣嘅嘢，你阿媽又攤咗，你仲有一個4歲嘅小朋友，係咪啊？係。咁你自己諗諗，成日就為咗呢啲事喺度嘈咯，你都知道噶，係咪？咁佢為咗呢啲事喺度嘈，但係你嘈嘅時候咧，你唔識得體諒佢嘅苦噶喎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哋嗰度咧請保姆一個月要幾多錢啊？請保姆嘅話大概係4K 咁啦。咁你4000蚊嘅話，咁你咪請個保姆咯。你話你請唔起，你就要諗辦法啦，係你嘅問題啦。如果佢請咗個保姆，佢會唔會扮靚咧？有時候佢會唔會咧嬌滴滴咁樣，好似小圓姐姐咁樣行出嚟咧？戴晒大金戒指咁行出嚟，老公，邊個唔想咁樣去俾人寵噶？呢啲其實保姆嘅問題嘅話，我都有諗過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成日嘅話又咩超聲啊，即係講有時候啊。即係講句實話，即係翻到屋企嘅話都幾煩。即係講我感覺嘅話，成隻老虎乸用。我想問下你咧，我想問下我練一個女仔上嚟啊，練一個女仔上嚟。我練呢個倒數第1米嘅啦。我再練一個呢個咁樣嘅，練一個呢個姐姐仔。我唔知呢個姐姐定係哥哥嚟嘅。你好啊，多謝呢個，麼麼噠。你好，小圓姐。係你好，我想問下你啊，我唔知道倒數第2米嘅你結咗婚未？咁我一直等你，我問下你啦。作為一個香港嘅姐姐啦，佢思想文化咧，佢亦都應該比較高嘅，咁見識亦都比較多。我想問下你，邊個女人想活成一個潑婦啊？哥哥仔話俾你聽啦，真係中意一個人咧，係唔會介意佢外表嘅。男人咧有幾個壞處就係咩咧？當佢為家庭付出一切嘅時候，你會覺得理所當然。當佢用盡佢自己所有嘅嘢去照顧家庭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佢污糟邋遢。有陣時人唔係想唔扮靚，
係逼不得已。如果你俾到佢嘅金錢或者係價值支持，我相信你老婆亦都唔係一個好醜嘅女人。人係冇醜女人嘅，只有懶女人嘅啫。所以你而家個心入邊係因為有另外一個人，所以更加會嫌棄。係啊，真係啊。你話索，你係體驗咗出邊嘅野味，所以你而家對自己嘅初康之妻嫌三嫌四。唔係啊，我哋繼續講講啊，哥哥仔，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咁樣唔係話聽得到啊，唔係話佢睇見咗出邊嘅野味嫌三嫌四，而係話咧佢根本睇唔到屋企嗰個太太嘅苦。如果佢好似我咁乜柒都唔做嘅，我好即係我好似我咁樣嚇，即係唔係我咁樣，因為我太多嘢做啦，我係太忙，所以我舐啤。但係如果你話俾個時間我唔使去做嘢嘅，我要一日有四五個即係四五個鐘有得閒嘅，我唔去做下 facial 咩？我唔可以扮靚靚嘅咩？係唔係啊？咁你覺得佢有冇時間啊？使錢噶啦，到時咧嫌佢使錢噶啦。係啊，我覺得佢係有時間噶，你都知道啦。我係咪？我喺出邊辛苦緊打拼，我錢係唔少俾佢噶，係咪？你俾幾多佢啊？咁你都話請個保姆，你都請唔起啦。你話你俾幾多錢佢啊？唔係你幾個細路仔問你？一個小朋友咯。一個小朋友。咁我想問下你，你一個月俾幾多錢佢啊？我一個月嘅話俾5000俾佢。 5000一個月，你一個月俾5000蚊佢，如果佢唔做，佢唔可以理屋企嘅，唔使理個，你可以請個保姆照顧你阿媽，照顧小朋友，佢自己都可以揾翻5000蚊翻嚟，你信唔信啊？大家都30歲啦，就算即係我哋直播間所有嘅人嚇，我想問下你哋作為女人，你幾多錢個月啊？倒數第二咪，你幾多錢一個月啊？我啊，7000零蚊到啊。嗱，佢7000零蚊，照顧我又問下你哋啊，你睇下，其實我哋女人都好犀利噶，你睇下，嗱呢個叫做叫做卡卡嘅係咪啊？1萬啊6500，1萬幾，你自己睇下，你做小生意你幾錢一個月啊？我想問下你。我生意有時有好噶，你啱先唔係話我老婆咩？佢出去揾嘢做都5000蚊咩？佢又冇咩文化，佢可以揾得咁。你唔好理，總之你叫我唔需要照顧你媽嘅話，我情願出去揾嘢做。係我都佢冇咩文化，但係佢可以加班噶嘛，佢有好多工噶嘛，你有冇聽過家政啊？即係你冇文化就唔揾唔到嘢做咧，係咪？揾唔到5000蚊嘅工資咧，係咪？唔係啊，同埋男人我都係個離異嘅，就係咁樣㗎我帶住2個細路仔。男人如果個女人咧太過盡心盡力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覺得理所當然、理所應該，你係應該咁樣做嘅，你係應該為我頭家咁樣嘅。其實佢唔想噶，你知唔知要忙一個細路仔，仲要忙埋一個老人家，要幾多時間、幾多精力啊？唔俾你做生意即係輕鬆噶。嗱，呢個朋友仔係佢小學文化都萬二，你睇下。係個個又唔同嘅，即係依家個廠裏邊依家打螺絲都係先3000零蚊啦，你以為有咁容易？一個個好似。咁你而家咁你想點啫？你而家講，不如入正題啦。你講重點咯，好冇？講咗成咁耐，一啲重點都冇。係啦，不如聽埋佢先啦。咁佢上嚟吐苦水咧，我哋係應該要聽聽佢嘅故事嘅。咁你講埋佢先啦。啊？我之前咪同你講識咗呢個我朋友介紹嘅咩呢個契妹咩係咪？因為講咗啦，你啱先喺車度嗨咗啦咩？你我聽埋佢先。咁你老婆嘈咗同你嚟嘅話，你咪滿足呢個條件咯。我哋聽埋佢先啦，我哋聽埋佢先啦，你繼續講啊。你聽我講先啦，好唔好？啊。我係有諗住同我老婆，即係講我都係想同我老婆嚟噶，即係講我諗住咁多年以來係咪？因為依家呢個女個佢仲未結過婚啊，佢依家咁跟住我又俾唔到咩名分俾佢。雖然講我之前佢都知道啊，我係俾唔到咩名，即係講咩名分，佢都願意跟我噶，所以講我一直都覺得即係講個內心都過意唔去噶。即係講我依家我又唔可以同我老婆離婚，即係我媽依家又中咗風，係咪？依家我女仲細。你繼續講。即係個女人仲有利用價值。係啊。
咁然之後咧，你都知道啦，小燕姐姐，你而家係咪想兩個都擁有啫？諗住老婆又唔想嚟，嗰個咧又唔想劈開咁快住。我依家心裏邊都好矛盾下噶。唔使矛盾啦，你而家講緊呢個就係面對住呢個事實啦。咁你係點樣咧？你係兩個想要定係點樣咧？你而家要老婆幫你照顧你媽嘛？出邊咧又可以即係情緒價值啊嘛。咁你聽我講先啦，因為你都知道啦，因為我媽同我老豆啊，同我女嘅話，佢都比較依賴我老婆嘅，係咪？即係講肯定一時間都離唔開呢啲嘅。你好啊，棒棒糖。小燕姐姐你好。係。呢位哥哥啊。棒糖。係啊，一直等你，我中意聽你把聲。我非常之感謝你啊，亦都感謝你哋繼續講啊。OK，呢位哥哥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老婆嫁俾你之前啊，佢係一個點嘅人嚟㗎？我老婆啊？因為只係你講，你話佢而家變成一嚿肥豬肉嘛。咁我想問你，佢嫁俾你之前，佢係點嘅樣㗎？嫁俾我之前嘅話，仲 OK 啊。咁樣佢係咪130、140斤咁啦？90斤。咁樣佢嘅頭髮啦，佢嘅皮膚啊，有冇油膩啊？皮膚啊？以前都有，但係冇呢幾年咁嚴重啊！呢啲嘢係咪？OK，咁我想問下你哥哥，咁樣點解你嘅太太會變成咁咧？點解你嘅太太唔似其他嘅丈夫嘅太太咁樣享受緊一個好靚嘅身材、好靚嘅樣貌、好靚嘅皮膚嘅太太咧？點解咧？呢啲人你話佢呢幾年，因為佢嫁過來喺我屋企啊，因為食得比較好嘛，係咪？因為我食得比較好，但係你有冇諗過點解佢會變成咁啊？因為就係佢嫁錯俾你。佢嫁俾你嘅屋企，佢嫁俾你嘅屋企，佢唔係去享受，佢係做開你嘅工人。你連一個4000蚊嘅人工嚟照顧你媽媽，你都唔捨得出。但係你有多餘嘅錢出去揾2+1，咁你覺得呢個行為係啱唔啱咧？我聽阿小圓姐姐好耐。我成日聽到嗰啲男人啊，當佢哋對佢嘅太太唔住嗰時，佢哋就會數盡佢哋嘅太太嘅不是啊，不是係唔係啊？所以我覺得點解佢嫁你之前係90斤，嫁你之後係130、140斤咧？係可能佢冇時間照顧佢自己嘅身體，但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你唔係俾一個好嘅家庭去，一個好嘅家庭俾佢享福啊，唔係啊，你係俾佢受罪啊。